大家好，呢個呢就係我嘅新廚房。咁呢個新嘅廚房呢，比舊嘅廚房呢個星盤位置係高咗啲嘅，所以我切菜呢就係好唔方便。仲有呢個爐位啦，都係比舊嘅好高嘅。咁呢個爐頭呢，因為佢太高啊，咁我拍攝角度呢係有啲問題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專登咧買咗一個打邊爐嗰啲 gas 爐，咁佢就翻拍攝嘅角度。另外砧板咧，我都會擺喺台面嗰度切。咁呢個新廚房咧，我都要慢慢適應一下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公主蛋炒飯。咁呢個炒飯咧好簡單嘅。我呢度有一碗飯咧，你用新鮮飯啊或者隔夜飯都冇問題嘅。雞肉我用150個 gram， 另外有2隻蛋啦，少少薑同埋50克嘅雜菜。咁最尾咧，我會用到少少茄汁嘅。雞胸肉洗乾淨之後切粒。俾少少薑米落去，爆一爆呢個雞胸肉，爆到啲雞胸肉有少少微黃咧，就俾埋我哋嘅雜豆落去，俾埋飯落去。炒到呢啲飯乾身咧，俾少少鹽落去，俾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。
呢度係4湯匙嘅水，俾4湯匙嘅茄汁，2湯匙嘅糖。呢個汁煮滾之後咧，我哋俾少少生粉水落去，等佢結少少。等我試一下先。